大家好，我係郭大道，咁就歡迎收睇今週影片。咁講今週信息之前呢，咁先交代翻，咁喺會員制度方面呢，咁喺下個月會有重大改變嘅。咁除咗新設私交嘅級別之外啦，其他所有嘅會員級別呢，我都會取消晒㗎啦。係啦，咁就為咗簡化翻嗰個工作程序啦，咁就我會喺今週完整版影片再交代下嘅。係啦，咁就睇翻今個星期嘅新資金即時信息。星期嘅主要信息咧，我哋講到完整版影片所講啦，現貨走勢已經稍弱，一早已經喺戰爭之前有交代㗎啦。會唔會再借呢個因素推低價咧？我哋要觀察下跌幅目標不變啊，一直睇248嘅。咁呢個原油咧，亦都喺上星期有講過㗎啦，目標75蚊啦，咁就開自行選吃。週期方面咧，我哋預期週中會見低位嘅。咁就唔信息，早市期指直接走弱，預期打穿26000嘅關口，到達下降軌嘅下端位置啦。短暫反彈過後呢，預期再次走弱嘅機會會較高嘅。星期二嘅早訊息，星期一晚夜期手手反彈啦，沿下降軌滑落，有小箱底可能，但信心不大嘅。咁預期反彈完之後再落㗎啦。咁就五信息，早市期指最高26172啦，唔過262嘅，咁就未能挑戰262啦。隨後回落，咁仍然受制下降軌嘅格局啦。預期週中後週期低位有可能啊，係啦。咁你5分鐘圖咧轉弱㗎，唔攻破5分鐘大阻力嘅話咧，就要小心一下啦。星期三嘅早訊息，星期二下晝5分鐘大阻力未能收復，隨即大跌，咁又會唔問點睇啦？咁就形態上面睇唔到嘅，我哋係形態加數據上面啦，兼且有週期配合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就星期二晚夜期最低見到24935啦，殺穿25000啊，隨後反彈，小時圖收窄3個可能嘅，破邊就變，升跌機率各一半，預期再跌機會仍然較高啊。咁就五信息，早時期指繼續下跌啦，低見24900啊。咁就非常接近嚟講24800嘅目標位置。如果淡倉呢，必須要考慮收價下。咁如果考慮部署中長線好倉嘅話呢，呢個位置唔反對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注意風險。星期四嘅早訊息，咁就星期三嘅現貨低見24958啦，如星期三嘅下晝所講啦，考慮收割淡倉啦，最好做嘅一段已經完結，隨後震盪行情嘅。咁就現貨同小時大阻力區咧有超過1500點乖離，屬於極端嘅行情啊。咁指標同市場咧應該會隨時間慢慢整合嘅。咁就五線息，早時期指震盪格局啦，26252唔收穿嘅話咧，咁就目標睇259。星期五嘅早訊息，星期四期指最高反彈到256，咁就仲未到259就回落。現時睇法有2點啦。第一，我哋所講248咧，仲爭少少未完。咁就期指現貨咧，一指小時大阻力之下走勢雖然偏弱，但不致太差，預期都係震盪等待形態。咁就五信息，早市期指持續反彈啦，開始接近259目標。如果有好倉嘅話咧，下午要考慮收割啦。今晚非農數據慎防有變卦，咁你見到星期五嘅夜期咧都回咗少少噶啦，咁就大致唔得啦。OK， 咁就先睇翻上證先啦。咁就上週影片咧，其實就拍咗之後先至講緊侵攻打伊朗係啦。咁就上週影片大家都講咗，美股係跌嘅機會係大㗎啦。咁唔係上週之前一直都已經咁講係啦。咁你見到今週個市都係回緊啦。咁我成日都講啦，大戶一定唔係等你一齊買貨一齊賺嘅，人哋係部署咗咧先至去有行動係啦。咁你明顯見到其他股市啦。恒指啊、美股啊，甚至乎原油咧，一早已經係有晒動作，喺張圖睇到㗎啦，係啦，之後就真係順勢攻打佢嘅啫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其他資訊嘅咁就自己去發掘下，係啦，咁我哋睇翻上證先，咁上證我哋好耐之前講緊一個超級大嘅上升旗形嘅發升幅目標，即係呢支上升旗形嘅發升幅目標係4200嘅，咁其實係之前見到4190咧，都好接近我所講嘅目標啦，咁今週咧更加到接近我嘅目標4197.23，同我講嘅目標4200咧，真係3點唔夠啊！我成日都講上證係一個好啱做技術分析嘅市場嚟嘅。係啦，終於接近個目標位置。咁上週影片都講咗㗎啦，會唔會有機會做雙頂嘅結構啦？而家似少雙頂嘅，咁都講咗啦。如果真係做雙頂嘅翻個跌幅目標咧，其實唔算大嘅，係啦，因為形態唔大，跌幅唔大啊。如果係回過頂進3800度嘅啫，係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之前畫咗呢條下降軌道啦，延伸嘅突破完，而家收穿翻落去，明顯假突破，係啦，假突破往後應該係真跌穿啦。應該真跌穿，所以下星期翻嚟嘅話咧，留意翻，如果呢條上升軌收穿嘅話咧，可能會再試翻3940至到4000呢個 range 嘅。
係啦，會唔會大跌嘅？暫時睇唔會，頂盡去到3800，係啦。如果去到3800嘅話咧，我認為都應該有一定好強勁嘅承托力嘅，係啦。呢度低位延伸嘅上升軌啦，係啦。呢度嗰啲裂口區啦，咁所以我認為咧上證大跌機會唔大，係啦，即係頂盡都係回8028點度啦，係啦。咁就同埋上證咧，我都有講過就月線圖個升幅表咧未到，係啦，未到。係啦，即係只不過而家一個餘波係啦，漣漪嚟嘅啫。震盪完過後咧，我認為上升嘅格局咧仍然係存在嘅，係啦。咁就所以下星期翻嚟睇啦，下邊位置講咗啦。如果睇翻個阻力咧，我睇翻4160度啦，咁同埋呢支燭身極點位置啊，4197即係4200啦。咁短時間咁睇咧，我認為佢打彈再落機會咧比較大啲，係啦，但係跌咧未必跌得太深嘅，係啦。咁就大致咁多啦。OK，咁就睇下道指先啦。咁就道指今個星期都係跌啦。咁我哋之前都講咗啦，成個形態咧都係跌㗎啦。咁可能會等多2個星期。咁但係點知咧，咁侵東打伊朗咧，咁即刻令到嗰個下跌速度咧，亦都快咗嘅，係啦。咁啊之前都講㗎啦，呢度出咗假突破啦，反攻唔到嘅話都係睇跌㗎啦。咁就純粹按翻個形態計啦，小型嘅頭肩頂咁樣啦，橫區咁樣。咁其實計翻跌幅目標咧，大概應該跌1000零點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度跌1000零點嘅話咧，其實就應該47000邊就最低見到都係47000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純粹按個形態計咧，跌幅目標完咗，係啦，應該咧位都暫時呢組形態嘅跌幅目標完成咗。咁但係都明顯見到咧，由高位延伸嘅下降軌道咧，其實就佢剛剛好咧，一路都沿住咁落，亦都觸及到呢下降軌下端，咁係咪等於而家已經係跌完咧？未必嘅，係啦。咁只可以講咧，如果係計下跌嚟計咧，最好做嗰段咧完咗，係啦。因為如果計翻呢一個跌幅目標咧，1000零點咧完咗啦，會唔會跌多一波咧？好難講嘅，係啦。因為通常我都做形態嘅話咧，一波是正常，兩波是極限，係啦。咁而家跌咗一波，會唔會有第二波嘅可能性咧？我認為個機會暫時睇未必太大，係啦。因為通常如果連續跌2波嘅話咧，咁佢一波與2波之間係會震盪嘅，係啦。震盪完之後先至睇下會唔會再開啟第二波。咁所以現階段咁睇咧，佢完成咗一波，我傾向開始會有震盪嘅形態，係啦。咁就第一樣嘢啦。咁第二樣嘢，呢度兩支延伸嘅上升軌道咧，以往支持，依家成為佢阻力嘅，係啦。往後可能要反攻上去，企得上咧，先至會消除咗下降壓力啦。咁呢個第三啦，呢度都有個下降軌喺度延伸落嚟嘅。同樣地，呢個下降軌要突破得到嘅話咧，先至有機會逃出生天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上升軌加下降軌形成咗阻力嘅交匯位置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大概喺440度。咁亦即係話咧，如果往後佢要轉強嘅話，要攻破翻呢啲阻力嘅交位啊，係啦。咁所以現階段咁睇咧，我認為佢呢度應該會 lock 一陣嘅，係啦。暫時睇應該會 lock 一陣嘅。就算呢個位打穿咗嘅話咧，咁佢應該會再試翻呢啲位，係啦。咁就暫時睇下，應該我傾向啊，震盪等待形態出邊，係啦。咁可能會震翻1-2個星期，咁去到呢啲末端位置嘅話咧，先至選擇方向。到時睇咧都可能要大概3月下旬至到3月尾，係啦。咁就都係嗰句，最好做嗰段淡咧完咗噶啦，係啦，完咗，咁就係啦，大致咁得啦。OK，咁就睇下納指先。納指我記得今個星期咧都係低位震盪啊，係啦。咁之前都有講，而家會唔會話嗰個複合頭肩頂咧，左肩複合嘅頂部，而家會唔會拉右肩咧？我認為拉右肩機會非常之大啦。咁而家見到咧，星期二嘅時間，咁佢有支下影線咧，掂得掂22嘅，係啦。咁就真係成個形態咧配合上格啦，係啦。咁就我認為咧，應該開始逐漸做個右肩反彈，係啦。隨後右肩反彈完之後咧，有機會打開下跌空間嘅，大家留意一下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多少少嘢啦。左肩個幅度唔算太大，咁我傾向如果係右肩嘅話咧，幅度都應該未必太大，係啦。咁如果依家開始做右肩嘅話啦，咁可能用1-2個月時間，右肩完之後咧會打開下跌空間。咁所以如果現階段按翻個時間波推論嘅話咧，咁小心 Q2 第二季會唔會喺5-6月嘅時間咧，個股市個走勢可能會比較差啲。就咁樣睇嘅話，咁同埋可以見到呢個形態咧，你見佢個波幅咧開始越壓越低，係啦，其實唔算好大嘅，但係你見佢係低位震盪、低位震盪、低位震盪，我傾向咧，你可以見到呢度少少收窄向下收窄三角。如果往後突破到嘅話咧，有機會係 retest 翻呢啲位置，
係啦，即係呢個位置係231至到233，係啦。如果往後去做反彈咧，我傾向有機會升接近1000點度，係啦，有堅嘅話，咁所以就咁睇嘅話咧，我認為納指短時間大跌機會唔算太大，係啦，唔算太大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現階段係咪最好做反彈咧？咁自行判斷啦，係啦。我認為有一定值博率嘅，但係咪好好做咧，又好難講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做反彈係比較難做啲，點講咧？咁我哋成日都講主升浪係啦，主升浪係 ABC 係啦，又或者係1、2、3、4、5係啦。sorry， 畫得太差。1、2、3、4、5係啦。咁你而家反彈咧係中間嘅漣漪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佢係主跌浪嘅話，就係咁樣啦 ABC 啦，係啦，又即係1、2、3、4、5當中呢啲反彈係啦。如果你反彈一錯嘅話咧，其實個方向就錯啦，所以就反彈嚟講不嬲都唔係易做嘅，咁所以就自己衡量啦，大致咁多啦。OK，咁就最後睇費城半導體指數啦，咁就哇呢張圖真係巧奪天工喎，I mean大戶唔係我啊，係啦，咁點解啲線真係有冇得咁啱啊？之前講咧收窄三角，咁就8500嘅目標做咗啦，爭唔夠2點啊，咁之後呢度會，咁但係嘅收市又企翻上個三角嘅末端位置，咁隨後一路跌，嘣，係啦，呢裂口區承托唔到，跟住再落。尋日嗰支下影線咧，就剛剛觸及到呢條線喎，即係大戶真係咪睇住你畫嘅呢個呢軸身係啦，咁得意啊！咁我見到呢個形態咧，咁就唔係雙頂都頭肩頂㗎啦，咁去到呢個位置咧，應該一定承托嘅，咁我預期開始會反彈嘅，係啦，咁反彈睇睇先，高位低位延伸，係啦，好0.23677 7700，382 7800，係啦。0.5 8000，咁我見佢咧之前都一路咁升啦，咁我預期0.5至0.618咧機會應該都唔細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按翻個格局嚟計嘅話咧，會唔會有機會去翻啲好似去到呢位置0.786咁 extreme 咧？唔奇嘅，咁所以而家咁睇嘅話咧，咁我傾向唔係反彈都應該反彈，即係啦。咁即係當然會唔會有機會做雙頂，咁直接落去咧，亦都可能。咁但係我認為佢頭肩頂好似機會比較大啲，即係拉有肩反彈。係啦，但我都必須重申一句啦，雙頂形態唔易做嘅，係啦，即係雙頂形態係啦，往往咧啲人喺個位置做淡啦，你拿捏唔到個指示位擺邊度，係啦，咁就即係有機會去到呢度啦。嚇到你風聲鶴唳啦！我都係嗰句，如果呢個位置你真係做淡，咁反彈到8200點嘅話，咁你點算啊？係800點啊，700幾800點你點算啊？知唔知事啦？嚇！咁如果去到呢個位置係啦，跟住頭肩頂嘅話，咁咪易做好多嚇。咁所以我成日都講有一啲形態成形嘅機會率好大，有啲形態成形嘅機會率就唔大。咁其實呢啲經驗可以判得到嘅係啦。咁我都拍咗300幾週嘅影片咧，其實就〜即係如果你有睇開嘅話，應該都知，即係我對某啲形態就好有信心嘅，咁就係啦，係啦，咁我上面睇下邊啲位置啦。咁如果真係直接打穿嚟嘅話，咁佢咩位咧？7300係啦，7300又係裂口區喎。咁我認為7300再落嘅機會唔算太大。咁所以現階段呢個位置去搏反彈咧，有一定值博率嘅，係啦，即係會唔會出扮一扮嘢穿再拉上去咧？唔排除咁可能性。我成日都講雙頂咧，呢啲頸線咧係會不停穿梭嘅，係即係如果純粹用個頸線去做你嘅出入位嘅話咧，肯定好容易左一巴右一巴，係啦，記住呢樣嘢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仲會補充應該冇啦，大致咁得啦。